番廣州極品魚片啊！呢種先係靚燒排骨嘅畫面啊！如果你唔嚟一次蘿崗，你係唔知呢個燒排骨加呢個炭燒肉有幾爽㗎！食完之後，我即刻分享到我家庭群啊！呢個就係只屬於蘿崗嘅炭燒肉啊，好似嗰啲豆漿咁啊，起到好似嗰啲花咁啊！一間店好食嘅定義，會即刻分享俾身邊嘅3個人啊！嚟到我哋蘿崗最尾一期，今期呢期咧有少少偏，但我係十分想影嘅，因為據說咧佢哋首創嘅炭燒肉十分好食，而且仲有嗰啲靚靚嘅燒排骨啊！我哋埋位，又係嗰種獨棟嘅私房菜，一般呢種環境啊，包有靚嘢食啊！呢個係整咩啊，師傅？燒排骨。聽講你哋仲有個獨創嘅炭燒肉喎，係咪啊？幾錢一線啊？呢個排骨件啊？60蚊一斤，即係咁樣一條有冇？我唔止啊！咁啊抵食喎！你哋呢度特色係食咩嘢㗎？焗雞、燒排骨同埋嗰個炭燒肉係咪？好多靚菜，好多靚菜，冇問題。點菜？你哋係咪有個首創嘅炭燒肉啊？係咪類似燒肉咁啊？係。咁啊整個炭燒肉、燒排骨，脆飛係點食啊？點做法？好唔好食先？主要好食啊唔怕，食係好食，咁啊整啊整條。可以。菜又唔使啦，我哋係唐真最驚嘅人啊，淨食肉嘅啫我哋。網上話你哋好多上菜好慢㗎，係咪㗎？全部都半到先食嘅。個個都預製菜好食就得啦，慢啲都唔怕，係。我哋3蚊一位包茶位、包剩、包紙巾，食飽。包我食飽，就2個字飯堂。呢一班廣州極品魚片啊，叫所有嘅菜都係攞盆嚟上啊，呢種先至係靚燒排骨嘅畫面啊，好似嗰啲豆漿咁啊，哇純到呢個魚頭湯，你睇下佢哋個魚頭湯嗰啲色好似純到好似豆漿咁啊！我哋點解呢個係1魚2食，為咗都係30蚊一斤，呢條係4斤幾嘅，試下啖湯。哇！太幸福啦！嗰個味道，佢嗰個鮮甜味好足啊，而且一啲腥味都冇，記得到唔係嗰種落奶嘅嗰種口感，佢呢啲就係好純粹，就係嗰啲魚頭煲出嚟嗰啲質感嗰啲味道，哇！好靚啖湯。如果呢啖湯咧再加啲胡椒粉咧，更加升華。脆羅非啊，羅非嘅獨特品種，呢種咧自細係食蠶豆，所以佢啲肌肉咧係好緊嘅。係嗰種橡膠嗰種口感啊，有啲人中意，有啲人唔中意。佢個口感就係滑得嚟爽得嚟脆嗰種感覺啊！佢呢個咧就好似18歲嘅少女打咗波先咁啊，好正個口感。呢碟真係廣州極品魚片啊，好好食啊！佢哋呢個農莊首創嘅炭燒肉啊，係炸過再烤嘅，試下。好美妙啊個口感，睇上去就其貌不揚，但係真係越食越上頭啊！就好似一塊風乾過嘅五花肉咁啊！嗰啲口感咧係鮮脆，跟住裏面係化嘅嗰啲油脂，佢反而追求嘅唔係嗰種脆皮五花肉嗰種脆，而係脆得嚟之後咧，佢個油脂啊喺個嘴化開嗰啲感覺，哇！好美妙 ，amazing 啊！唔得，呢樣嘢一定要送白炭燒肉壽司啊！嗰啲米又係我中意嗰種，而且啲飯夠熱啊！嗱，呢啲先係燒排骨㗎嘛，某啲農莊學嘢啦。啱啱見到個燒排骨咧係用瓦罐嚟燒嘅，呢種咧係可以最大化咁 keep 住個肉汁，而且佢呢個燒排骨咧做到靈魂啊，夠厚肉啊，食落去咧咬落去仲有少少汁滲出嚟。你睇下人哋做燒排骨係真係烤到有火雞位出嚟嘅，佢嗰個酒味從頭到尾都貫徹到落去嘅。佢呢種唔係靠粉或者靠醬逼佢啲味，其實就係靠嗰啲香料帶佢啲肉味出嚟啊！呢種肯定係嗰種大火燒細火焗嘅，只有焗透咗咧，佢啲香味先出得到嚟。佢呢個真係一啲都唔輸嗰啲美式嗰啲慢烤嘅烤肉啊！好食，好少見到餐廳裏面有雀仔，仲係打孖嚟嘅，證明佢呢度啲餐廳夠晒原生態。出品點啊？可以啊！食完之後，我即刻分享到我家庭群啊，好食。